想你，窗外流言飞飞，听说你对待情像默契，开心过便失忆，欣赏过便唾弃，爱你同时亦要争执。仿似悬崖上恋爱，其实有多精彩，全凭自欺欺骗我赢得痛爱，危墙下的我承受太多悲哀，我恨我亦Please，please，please，please。系，坐阵先。同佢可以嘅，可以坐阵。坐住先，得，你坐先舒服啲嘛。系咁。其实菲菲首歌咧，点解会改菲菲呢个名咧？我都唔明。咁其实咧，因为第一句啦，就叫做爱上你，总会流言菲菲啦。咁我自己录音嘅时候就觉得，菲菲呢个字唱得好似几好听咁，跟住就想人哋记得，所以就叫做菲菲啦。其实呢首歌系我好朋友嚟噶嘛，火火啊，系啊系啊，佢写嘅，系啊系啊。但系佢你嗰阵时系同佢倾偈，跟住倾到咧，话你想，因为菲菲你句好听，佢你揾佢写呢首歌。唔系，咁其实咧就系因为讲话，其实我觉得好多时男女之间拍拖。都会好有很多流言蜚语嘅，咁即系可能我同我谂唔到点，我同堂妹拍拖咁先算啦。咁可能好多人都会话点解见到佢又有个男朋友喎，咁样啦，即系系啦，即系好多嘢都会令到我哋会有好多压力咯。流言蜚语，所以就用菲菲呢两个字嚟写呢首歌。咁当你以后小心啲，记住啊，菲菲啊，好冇？好啦，咁咧跟住落嚟呢个时间咧，今日讲嘢怪怪地啊。好，今日跟住落嚟呢个时间咧，我就交俾呢个周文静。周文静，有请。Yeah。